今日我點呢份咧係大份加料嘅鴨髀、叉燒同埋雲吞。鴨髀嚟啦，隻皮睇到靚應該係嗦嗦聲啊，白乾撈、水煮蛋啦，我攞嚟篤多篤佢，聞咗啦。Hello， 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當7/12又帶大家去揾靚嘢食啦嚇。咁樣咧呢度係美食中心，咁樣我就帶大家去食一個潮州嘅豬肉粉湯青青啊嗬。仲有一個就係當歸鴨麵。OK，let's go。呢個就係美食中心啦嗬，叫做健康美食中心啦。咁樣佢嘅前面咧呢度就係我哋嘅關丹巴剎嚟嘅，前面就係賣香店。跟住就係一個bomb bar 火燭館 ，OK， 咁樣我哋就入去啦。唔知有唔有開喎？一時呢個師傅師母成日冇開嘅喎，好正，好好食嘅，真係冇開啊今日。就係呢檔啦，師母脆口肉羹粉好出名啊！呢個就係以前佢嘅師傅咯，潮州人嚟嘅。咁我而家傳授咗呢個師母咯。佢湯係清清嘅，佢嘅枝根好靚啊！潮州式嘅豬肉粉，咁我試唔到咧，今日我就嚟試呢個啦，鴨麵啦，當歸鴨麵啦，叫做當歸鴨麵雲吞麵盛記啊！我中意食佢嘅鴨叉燒脆皮，早啲嚟啊嚇，早啲嚟啊 ！OK， 而家我就order咗麵啦，等啦嚇，仲有咖喱麵啊！關丹好興咖喱麵啊，好興咁樣嘅 style 㗎，用料咖喱麵，自己做嘅魚丸啊，幾靚下嗬！咁樣我哋再嚟睇下，仲有咩嘢？仲有印度飯啦，印度飯今日又係冇開啊！仲有一個炒粿條啦，嗱呢個炒粿條都好靚啊，係幾靚啊！啲蝦睇到，可以試下我推薦。跟住仲有一個豬腸粉，我識得嘅呢個售貨都唔錯嘅，古早味，靚古早風味啊！啲豆腐卜係2溝1粒，豆腐卜係呢個文東豆卜嚟嘅。咁我呢個莫大媽豉油佢都有賣啊，呢個好正啊！蒸魚我都攞呢個豉油啊！豬腸粉咧，一啲人中意食咁嘅甜醬 ，OK。咁樣我哋就再介紹下呢個雞酒麵線啊！呢個魚頭米都有啊，咖喱麵雞腳、麵粉糕、魚頭米呢檔你都可以試下。咁樣嗰度咧就係大鑊板麵啦，叫做板麵又有好多嘢食啊！麵粉糕、嗱啦麵粉糕，乾撈嘅又有肉碎嘅。跟住麻辣、當陰、香醋、麻辣、乾撈、伊麵 ，OK， 你都可以試下噶。咁我哋揾位坐啦。今日我點呢份咧係大份加料嘅鴨髀、叉燒同埋雲吞。咁我先試嘅雲吞先啊，試下湯先。湯係一般啦，一般啊。雲吞可以嘅。OK 啊呢個，咁啊試下叉燒咯。雲吞麵咧好多人用呢種叉燒嘅，瘦肉或者佢又經濟啲咯。呢個係古早味嘅叉燒啦，入味啊，叉燒都入味。咁我哋試下個麵先嚇。佢呢個係當歸鴨嚟嘅，當歸鴨。啲麵係好幼啊，細條啊。好脆啊！辣椒嘅味道係好食嘅，不過係過咗籠，醃過咗籠咧就腍咗唔脆。應該尋日食咧應該好食啲，呢個辣椒佢可以做翻生啲，即係講做翻脆口啲。鴨髀嚟啦，鴨髀嚟啦，隻皮睇到靚應該係嗦嗦聲啊！哇，有汁喎！哇！個汁流住落，哇！你要早啲嚟食，有冇拉好食？不過早嚟食，晏咗可能佢凍咗冇咁好食啦。而家熱起啊，真係好食，真係正。叮叮叮啊！尋日食唔到啊師母嘅豬肉粉啊，枝根啊，今日又嚟食啊！今日有開啊師母嘅，
嗱，係咪我講嘅湯係清清嘅？佢湯係清清嘅，但係咧好好味嘅喎。個湯啊，你睇清清啊，但係飲落去啊，真係 very good 嘅喎。哇！呢個朋友另外加料啊，呢個加料啊特別大碗㗎。呢個加料啊幾錢啊，時候婆？15溝。哦，呢碗食落去真係飽到下晝咯，靚啊！哇！湯真係正啊，又清又甜又靚。呢個枝根潮州豬肉粉一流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枝根啦，脆脆啊，脆脆啊，半肥瘦嘅，點辣椒一流。我今日食河粉，呢個咧就係裙菜嚟嘅，有豬油渣都有嘅，好嘢啊！呢個豬肉粉啊！值得推薦嚟啊，記得嚟啊！好啦，食飽咗，今日我就打包炒粿條，有蝦，跟住加豉堪嘅。我要河粉麵啦，粿條麵。啊，少少辣就得㗎啦。啊，得冇問題。粿條麵，記得嚟試下啊！好夠鑊氣㗎。呢個時老婆好有心機炒㗎，慢慢炒啊，睇起佢唔緊張啊。呢個係自製嘅醬油啦。辣椒少少啦，嗰啲鑊味又嚟啦，開始嚟啦。咁樣平時一個炒粿條嘅係幾多錢啊？冇加料嘅，7蚊。咁樣我就加2蚊豉堪就即係9蚊啫啦，嗬，都係經濟咯。跟住落蛋啦。落蛋咧，而家落蛋嘅炒粿條係黐蛋噶啦。咁樣佢麵咧係黐住有蛋嘅。芽菜。跟住韭菜一落去咧就靚啊，靚個桑巴爐啊，啲鑊味幾夠嘅啊！哇，食開都係飲涼水啊！啲鑊味真係。豉堪最尾應劑啊！係咯，熟過頭縮晒啊！而家嗬。哦，哇，靚啊真係！而家聞到都想打乞嗤啊！再加少少呢個湯水落去，炸一炸就影真香喎。呢個就豉堪啦，一時有豉堪，一時冇豉堪咯。你豉堪唔靚啊，就婆講唔賣啊，賣費事俾人哋鬧啊，細粒啊樣。得啦，咁好啦，完成咗啦。OK，好咗啦，靚啊嗬。再加豉堪落去啊，就婆，thank you。打包翻嚟炒粿條。咁我慢慢食啦，冇咁熱啦，慢慢食啦。咁樣炒粿條咧，當然係喺嗰度食炒河粉，當然好食啲啦，熱啊嘛，正話嚟到。咁樣凍咗係冇咁好食啊，不過都仲係食得出佢嘅鑊味啊，所有嘢嘅。咁樣我啲豉堪嗰啲餸媽我就撈勻佢啦，全部撈勻佢啦，嗰啲味道啊。話佢俾我好大包啊今日，咁我試下先。咁樣真係爭好遠嘅，喺嗰度食同埋打包咧，凍咗咧，嗰啲香味咧。都爭啲咗，但係鑊味咧係有嘅。咁樣咧，有啲人中意食嗰個麵黐住嗰個蛋，即係炒到最尾嘅時候，正打個蛋落去撈一撈佢，咁樣全部就喺個麵嗰度黐住。然後你食嘅時候咧，冇食一啜佢，全部啜到嗰啲蛋好滑嘅，入口好順嘅。咁呢個咧佢就係睇到一粒粒嘅蛋嘅，佢就係唔係黐蛋啦，即係咁個。咁樣咧個蛋又好食啲，就香啲蝦。佢拎呢個咧就唔係包裝蝦嚟嘅。呢係巴生買翻嚟自己搣嘅蝦，所以蝦好食啲，比較有蝦味。炒粿條有呢個韭菜，特別好食嘅，味道係啱啱好，甜味鹹味我都啱啱好中和，跟住香味都有，辣味都啱啱好啊！我食到，鑊味都有啊。咁樣整體嚟講咧，呢個炒粿條咧係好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當7/12又帶你揾靚嘢食啦。咁呢間係香醋麵粉糕，咁好 ，Let's go。OK， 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 order 先咯。喺度 order 咯，order 咗我哋正等位入邊。咁樣有花雕海鮮煲啊，呢個大嘅19溝半，跟住有清湯、白乾撈，有乾撈、茄汁麵。福州蛋湯麵粉糕，呢個係茄汁乾嘅咁嘅嘢啦。呢度就係香醋麵粉糕啦，就係食咁嘅嘢。我哋嗌一個乾撈，一個清湯，一個茄汁嘅，一杯過 B C 冰，仲有杯咩冰啊？
椰絲冰啊2杯，總共係30幾啊，36溝3啊。好，我哋好多嘅嘢嚟晒啦，呢個咧就乾撈白乾撈，冇放黑油嘅乾撈。呢個咧就係茄汁乾撈，茄汁湯嘅都有啊。今日我哋食茄汁乾撈啦。呢個就係普通嘅清湯麵粉糕咯。咁我哋就最清淡嘅一直試住上啦，我哋試呢個湯先。呢個湯係你加㗎？係。呢個都係麵粉糕嘅湯嚟嘅。咁我哋試下呢個麵粉糕啊。你一飲落去就知道喎，麵粉糕專賣店嗰啲湯咧就係唔使講啦，公魚仔同埋呢個叫做豉仔菜啦，公魚仔豉仔菜，仲有就香葱炒香葱嘅味。咁料咧佢都係普通嘅，俾豬肉肉碎同埋呢個魚蛋啊，冇有，但係我覺得佢呢個魚蛋比較特別啊，呢個魚蛋細細粒㗎，應該係自己做嘅魚蛋嚟嘅，家庭式嘅呢個，出邊冇得賣。我就試下呢一面，其實啱啱好嘅，唔會太腍，又有咬彈性，佢好靈所以佢有生意咯。因為嘢就真係好食。咁我試下嘅白乾撈，白乾撈咧佢俾隻公魚仔同埋呢個罩葱。香葱罩葱牛仔呢啲係自己罩啊，一睇就知道啊。嗦嗦聲好香，好臭油啲皮。呢個咧罩葱係自己罩，好靚。葱啦，同埋俾你一粒水煮蛋啦，我攞嚟篤多篤佢，混咗啦。咁我哋就撈啊。OK， 咁我哋嘅蛋咧，生熟蛋撈咗落去咧，佢嘅麵當然就係特別滑啦。入口特別滑啦，豬油渣，佢有自己罩嘅豬油放落去撈啊，好嘅，呢個好食。咁我哋試下呢個佢哋嘅特別嘅乾撈茄汁麵，呢個撈到好乾㗎呢個，試下睇咯。試下佢嘅呢個糯米多番茄嘅茄汁，佢茄汁咧係佢佢哋自己獨家嘅茄汁攞嚟調味咗，呢個係佢嘅貨妙啦。咁呢個茄汁咧，我食到係好食嘅。3樣咧，我比較中意食嘅係呢個乾撈，因為乾撈呢個麵啊，配豬油配埋嗰個生熟蛋滑滑真係好正。OK， 咁我就試下點下呢個辣椒啊！魚蛋啊，好難下啲辣椒，不過好香喎，佢係蒜頭辣椒嚟嘅。咁呢間叫做香醋麵粉糕嘛，頭先我都冇介紹香醋咯，其實係香醋就係咁嘅樣啦，即係佢放一個香醋喺度。如果你要食麵粉糕啊、乾撈啊、清湯啊，你中意食香醋嘅，你就自己擠香醋落去啦。咁樣我咧就唔食香醋，我中意食原味，所以我就冇擠香醋。呢個就係香醋麵粉糕嘅總舵子啦。呢個就係老闆啦。咁樣咧，今日我哋就訪問下老闆啦，點解會做到呢一行？熟食人哋講好辛苦喎，你講啊，一家人出嚟做喎，做到成日鬧交喎，你唔驚咩？未做麵粉糕之前咧，其實呢個香醋麵粉糕係已經有20年咗，我個仔佢哋食嘅成10年。但係嗰個時候咧，我做嘅行業係玻璃亞裏面嘅，裝修係做裝修，屬於裝修工啦。但係喺嗰段期間嘅時候咧，好難嘅價錢同埋有啲工啊，周不時收唔到錢，所以對方冇俾到錢我已經係山窮水盡咗啦。簡單啲講啊，我淨係爭單個鋪租啊，我租我鋪得22個月冇俾時頭租㗎。你講樣係咪要揾一個新嘅方式去重新做？未有一個正式嘅要做一個茶餐室，只係講我哋要去做一個茶餐室。當初你開嘅時候，會諗到有今日夠做到咁成功冇。所以以前我去你嗰個第一間嘅時候，你係喺嗰個工業區嗰度入邊㗎嘛？嗰個時係做玻璃阿倫呢啲咪工廠嚟嘅。
嗰間廠相當大啊！而家閂咗冇做咗。冇做，而家係冇做咗，但係我個時間收翻咗嘅時候咧，已經租咗俾人。咁我聽講你好似仲要開多間喺關丹另外一個地方。係因為而家目前喺美城嘅入面啊，係後尾好多有老細啊，只係睇中你咧，你就有機會再去做更加大嘅。因為如果自己做嘅嚟講係咪係冇可能嘅？你再開多一間啊，你係冇法子顧嘅，所以你唔可以將你嘅秘笈收喺上嚟，你一定係公開俾人哋，咁你嘅生意就自然會做得多啲。同埋好多美食嘅嘢係咪係好多老細睇中咗，其他嘅嗰啲人咧就會將啲錢投資俾佢哋。所以我哋都好好彩，我3個仔咧都係有遇到咁嘅嘢。我而家入邊你老婆呢個仔入邊仲有2個仔，有2個仔喺度一家人做，一家人做晒，包括我三鋪，我三鋪都幫埋，三鋪都幫埋。我三鋪係泰國人。哦，如果你有機會食到泰式麵粉糕，亦都係喺馬來西亞嘅唯一嘅一個喺 Covid 嘅時候，我哋煮咗一味泰式嘅泰式嘅一個料理。但幾時啊食？有咗，已經有咗嘅菜單已經有咗，泰式麵粉已經有咗嘅。下次我嚟食。有咗嘅泰式麵粉有咗嘅。做麵粉嗰個時候係因為我本身收唔到錢，已經係跌到谷底咗。好彩我嘅太太咧就將氣做出嚟，之後慢慢咧研發咗更多嘢。真係好多謝我太太。一直有改變個味道。不斷有改變咯，亦都有遇到一啲顧客俾我哋嘅意見係你嘅嘢咁樣。其實我有好多入邊點解我哋有咁樣嘅嘢咧？我哋單講一個工藝仔，我哋嘅工藝仔係買個亞溫，好似我張台咁大嘅亞溫，攞嚟放到係出名咗，之後再磨粉，再去煲嘅，有好多步驟嘅嘢。所以頭先我都飲到你嘅湯啦，飲落去即係正宗嘅工藝仔湯味，跟住就薯仔菜味，呢2個湯嘅甜味就有咗。呢啲係一定要有喺入邊嘅咧。呢啲係麵粉糕最基本嘅嘢。係依樣麵粉糕同埋你嗰個銀部嗰麵粉啱好喎，咬落去又唔會好似生嘅粉乾啱好又難食到你。好我呢度再強調多少就係、好多人講麵粉糕，當然你係一個家庭食嘅麵粉糕，你用手搓嘅係會好食，但係咧我個仔有我個仔嘅秘笈，雖然都係用機械化嘅，但係機械化嘢嚟講佢有佢嘅配方，所以每次做出嚟嘅嘢咧，佢有個口味、個口感同埋嗰啲會一樣。有時以前人哋所講嘅，做麵粉糕你攞機器做一定係唔好食嘅，但係有個嘢喺入邊，秒失水準，同埋佢會有個口感，你一定要喺嗰度，佢嘅配方你唔可以少。只要你捉啱佢配方，把握佢配方咧，佢嘅嘢就會出嚟。咁而家你都係9點嘅開門係？我哋8點半到2點。2點半我哋 last call，但係3點我就停咯。後面嘅工作仲有會2個小時嘅。咁一日最少都賣幾百碗嘅我哋。係啊。最少都幾百碗。幾百碗嘅。所以好多人講做熟食咧，就做100碗就夠啦。100碗夠，其實係講你冇咁多人手。啱，其實冇咁多人手。一般上嘅人嚟講佢唔敢開專賣店，因為好多人驚佢咧請唔到伙計，自己冇法子做咁多。今日老細已經講咗好多嘢咗，我哋執到學到好多人生嘅經驗咗。咁我先多謝呢個老闆先改正咗嘛。姓劉。劉師傅希望係大餅我哋生意興隆，可以希望佢長長久久越做越大咯，咁我哋咯。多謝。多謝你嘅。咁做麵粉糕記得。呢個咧就老闆咧頭先咧臨走之前咧再酸攞嚟再酸跟住又捧翻佢出嚟，呢個叫做鹽分豆腐喎，係咪啊？鹽分豆腐撲下豆腐跟住拎嚟就走啦。呢個係唔使收呢個樣請我哋食嘅，即係有緣人你食得到嘅，唔係成日有啊呢個。咁我哋試下啦，佢係咁大粒嘛。呢個咧就係豆腐卜嚟嘅，其實係咁佢就揚開呢個肉啦，揚呢個肉應該都係豬肉嚟㗎啦。試下啲湯係咪一樣先？呢個湯好似特別好飲啲嘅，好飲啲喎。哇，很湯肉碎揚豆卜啊！哇，好樣！佢呢個豆腐卜豆腐已經浸腍晒咗，浸到面晒腍晒咗，所以佢索晒嗰啲湯汁湯水。你一食嘅時候，個豆腐卜嗰啲汁湯水又出晒嚟又好食。咁樣有機會你嚟試下啦，好 ，OK。